Hello， 大家好，歡迎繼續收聽 RPS 每日一信的修行。咁我哋最近都講緊一本關於 Ayurveda 嘅書啦。咁而之前幾集都大家對自己嘅體質有啲了解啦。咁所以今日想同大家講下時間喎。咁現代人嘅時間觀念好多時都係直線嘅。咁譬如我講返工啦，講放工啦，講交 report 啦，講接細路啦，講完成一啲事情啦，即係我哋總係會覺得時間係唔夠用嘅，甚至最好一日可以做到2日嘅事情就最正啦。咁但係Ayurveda 阿育吠陀嘅智慧入邊時間係循環嘅，有日出日落，有4季嘅交替，佢哋都係有自己嘅節奏喺度嘅。咁書入面有個好重要嘅概念叫做 Dinacharya。Dina 即係一日嘅意思， Charya 即係行為或者常規嘅意思。咁所以Dinacharya 即係日常嘅作息咁嘅含義啦。咁我想浪漫啲咁樣形容佢即係我哋好想有一套同太陽一齊同步嘅生活模式，一種儀式感就係我哋同太陽一齊緊密地拍拖。咁點解我哋需要規律呢？可能你都會問，規律生活好悶嘅喎，我想中意做乜就做乜喎，我想好彈性，即時有 job 就接喎。咁但係我想大家都諗深一層，其實真正嘅自由係建立喺自律上面嘅。咁你試下諗下啦，咁大自然有冇得隨心所欲先？即係如果有一日你起身嘅時候太陽朝早會升起啦，跟住第二日就係要下晝先升起啦，咁其實成個世界會點呢？亂咯，係咪啊？你永遠 expect 唔到會有啲咩事情發生，然後樣樣嘢都向一個亂序嘅狀態。而喺我哋嘅身體入面其實都有一個 biological clock， 我哋嘅生理時鐘，其實亦都好似一個微型嘅太陽系咁樣啊。咁所以如果當我哋嘅作息好混亂嘅時間其實我哋嘅身體係需要好多嘅能量去適應嘅喎。咁結果就係長期疲勞啦，免疫力下降啦。咁相反地啦，如果我哋建立咗一個規律嘅時候我哋嘅身體會好有安全感。咁有咗安全感之後神經系統先至可以真正嘅放鬆嘅喎。咁所以呢一點點解就係我哋好多瑜伽嘅練習者，甚至一啲大師其實佢哋嘅生活習慣都係極度嘅規律，而佢哋唔係因為刻板，唔係因為佢哋好悶，而係佢哋要保留能量俾一啲更重要嘅修行。咁我哋其實一個理想嘅 Ayurveda 嘅早晨係點樣嘅呢？書入面係有建議嘅，佢建議我哋喺 Brahma Muhurta 嘅時間就起身。呢個梵文就講緊梵天嘅時刻，梵天即係 Brahma。我哋都知道，如果有同我一齊上200嘅同學仔應該就會記得我哋有講過有串燒三兄弟，係咪啊？有個負責去創造宇宙嘅梵天就係佢啦 ，Brahma。呢一個就係梵天嘅時刻啦。咁呢一個時間就係大概日出前嘅90分鐘左右啦。咁即係話 around 4點半至6點左右。咁我哋希望，如果理想地喺 Ayurveda 嘅指引入邊，我哋應該係幾點起身？就係呢段時間啦。我知道對好多好忙碌嘅都市人嚟講呢個真係 mission impossible 啊。但係唔緊要嘅，我哋真係唔需要一下做到完美，或者你可以試下每日比平時早15分鐘起身，或者甚至10分鐘試下先啦。因為喺呢一段嘅時間其實大自然係喺一個最寧靜嘅狀態。咁我哋會感受到空氣入邊係充滿咗 Sattva， 一個好悅性嘅能量嘅喎。如果你呢個時間起身，你唔係俾鬧鐘嚇醒，嘈到你迫於無奈咁醒，而係俾大自然嘅能量去喚醒嘅話咁就真係會好有能量噶。同埋試下做多一樣嘢，起身嘅第一件事唔好睇手機。你知道幾點嘅，唔使碌手機嘅，你試下起身飲一杯暖水，
呢杯水其實真係好重要，因為佢可以幫你沖洗咧我哋腸胃入邊嘅一啲胃液啦，然後跟住咧去喚醒我哋嘅消化之火，跟住咧去洗手間清理我自己身體嘅廢物啦。呢個咧就當係一個儀式，係你一日咧好重要嘅開始。咁接下來咧，仲有啲指引嘅喺 Ayurveda 入邊咧，會有啲傳統嘅智慧或者一啲習慣，可能咧你未必熟習，甚至能夠接受得到啦。我就要分享。咁咧，第一佢就係話咧要刮脷苔喎。咁你可以用其實如果日常咧，我覺得你因為有擦開自己條脷咧，其實牙刷都做到一個好淺層嘅刮脷苔嘅。咁亦都有一啲 product 咧，真係一個刮脷苔嘅器，或者用匙羹都可以嘅。咁輕輕咧擦走咧我哋條脷上面嗰啲白色嘅脷苔，因為咧其實呢啲都係身體咧去囤積咗毒素嘅一啲訊息嚟㗎。咁第二啦，好簡單，你一定會做嘅，但係都 emphasize 下先，就係洗面同埋洗眼，同埋建議咧係用凍水嘅，因為咧凍水可以喚醒自己嘅精神，同埋有時眼睛都會俾一啲眼膠或者一啲污糟嘢張住咗，咁我哋洗一洗眼，洗一洗面先。然後完成呢啲嘅潔淨步驟咧，就可以咧俾自己做少少咧好溫柔簡單嘅伸展或者靜坐，哪怕咧5分鐘都得嘅。你可以咧坐喺度做5分鐘嘅呼吸啦，純粹吸氣同呼氣去靜觀自己啦，或者你想喐下醒啲，做幾下 cat cow， 少少嘅 side bend， 或者揈下手揈下腳都得嘅。咁至於做完朝早啦，咁就試下諗下夜晚啦。咁喺 Ayurveda 入邊指引嘅晚上，我哋係點樣嘅咧？好多時咧，我哋就會覺得好難入睡。咁其實係因為我哋剎車剎得太快，即係咧可能一日落嚟都仲係喺度匆匆忙忙、追趕趕，突然間要撳個停止掣，其實係咪真係停唔到先？你瞓之前嗰幾秒做緊乜嘢？嗰個鐘係做緊乜嘢先？咁如果你係上一秒仲喺度覆緊 email 啦，仲喺度碌緊啲 reels， 睇緊 Netflix 槍戰，咁其實下一秒可以即刻瞓着嘅機率都未必係好高㗎喎，因為你個身體仲係一個好有刺激嘅狀態啊嘛。咁所以咧，你係需要少少緩衝區嘅，你要有啲 buffering time。咁所以 Ayurveda 都會建議啦，咁夜晚咧10點之前咧就最好真係上床瞓覺啦。如果本身你係返夜班嘅，呢個梗係唔係好切合到你嘅身體啦。咁但係如果你日常都朝早，其實你返朝9晚5 9點返到公司，其實應該都可能7點起身。咁我都會覺得其實10點開始上堂 wind down 都唔係好過分啫。咁然後咧你可以咧，讓10點至凌晨2點成為咧我哋嘅火能運作嘅時間。如果呢段時間你真係可以瞓着到嘅話咧，其實我哋嘅火能 Pitta 會幫我哋修復身體，幫助我哋排毒嘅。咁如果呢段時間咧你瞓唔到嘅話咧，其實反而呢團火咧就會咧成為你好想食宵夜嘅一個 driving force， 或者好想咧又再開翻電腦拎起個電話 check email 嘅動力。咁所以咧，如果真係你瞓唔到，而讓呢團火 trigger 到你嘅時候咧，你就更加瞓唔着噶啦。好啦，咁所以講完要做先得噶喎。咁我哋會唔會試下可以今晚開始咧建立一個少少嘅晚間儀式先啦？咁沖完涼咧可以搽少少油喺自己腳板底。我哋咧曾經都有建議過用芝麻油啦，去增加身體嘅油分，但係咧呢個就係 for 一啲可能身體體質比較凍嘅 Vata 特質。咁如果你純粹係一啲general 嘅用處，可能一啲 baby oil 或者你用開嘅自己一啲 massage oil 都可以嘅，咁就冇特定啦。咁然後咧可以飲少少暖牛奶，如果有嘅話咧就可以加少少嘅玉豆蔻。然後咧就熄晒燈，淨係開少少嘅床頭燈，好微弱嘅燈光。咁咧就唔好再睇任何嘅屏幕啦，因為藍光都好刺激我哋嘅。咁反而咧，你有少少燈，你又未真正完全可以瞓得着嘅時候咧，可以試下睇幾頁書啊，俾少少自己嘅養分，或者唔睇書都得。
聽少少好柔和嘅音樂，話俾自己嘅身體聽，係時候咧休息啦。你今日咧真係做得夠好噶啦，係時候要俾自己唞一唞咯。咁咧，我以前咧教200嘅時候咧，咁有學生咧係做護士嘅，其實應該好多學生都係做護士。咁有一個比較熟悉會傾偈嘅，咁佢因為要按 shift 咧，所以其實佢嘅生活咧好難有規律。咁佢又問我啦，咁如果我真係咁嘅話，我係咪冇辦法養生噶啦？咁咧，我就同佢講咧，嗱，其實呢個 Dinacharya 呢一個形式係只係一個指引，佢唔係要你變咗一個機械人嘅形式，而重點係無論你幾點起身都好啦，反而其實我哋試下做一啲固定嘅事情啦。你起身第一樣嘢飲暖水先，跟住刮脷苔、擦洗面、洗眼、深呼吸，少少嘅乾淨時間，少少嘅身體喐動。但無論你日常生活幾大嘅轉變都好，試下有幾樣嘢係你真係咧風吹雨打你都唔會改變嘅一啲少少嘅習慣，讓呢一啲嘅小動作可以幫你咧找緊當下。所以由今日開始，我都好想邀請大家咧去揀一個微習慣嚟做，可能係起身飲暖水開始先啦，或者臨瞓之前搽下腳板啦，淨係做一樣都得嘅，唔使全部做晒，反而做少少但係持之以恆嘅堅持1個禮拜，睇下你嘅身體會唔會有好微小嘅改變。規律其實咧係對身體一個好深情嘅告白。咁下一集咧，我都會想同大家一齊咧行入廚房去點解我笑咧？係因為我係無飯主婦嚟嘅，唔煮飯嘅。我識煮，但係我唔太感興趣但我會中意食嘅。但係咧，如果真係講到要照顧身體，我相信好重要嘅一樣嘢就係先去選擇擺入你哋身體嘅食物先。所以下一集一齊講下 Ayurveda 眼中嘅食應該係點樣呢？下集再見 ，Namaste。